史提芬·霍金坐輪椅55年，但佢嘅頭腦改變咗世界。佢行唔到，食唔到，講都講唔到。然而，令人驚訝嘅係，佢揾到方法用電腦同人傾偈。一個睇到未來嘅人，一再證明佢嘅理論係啱嘅。佢可能已經唔喺我哋身邊，但佢離世前對地球未來作出咗可怕嘅預測。如果呢啲預測成真，地球可能喺未來200年內被毀滅。喺今日嘅奇妙事實一集中，我哋會揭開史提芬·霍金嘅一生同埋佢對未來6個令人毛骨悚然嘅預測。史提芬·霍金喺21歲嗰陣被診斷出患有一種通常影響50歲以上人嘅病，而呢唔係普通嘅疾病，呢代表一定會死。當醫生同史提芬講呢個消息嗰陣，好似俾雷劈咁震撼。佢哋只係俾咗佢2年時間，但霍金唔單止捱過咗，仲帶住呢個病生活咗55年，完全證明醫生錯晒。佢冇俾疾病控制佢，反而佢將佢變成自己最大嘅力量。雖然佢行唔到、食唔到、飲唔到、講唔到，但佢從未放棄。佢用一條喉食嘢，另一條喉呼吸。為咗溝通，佢嘅輪椅上安咗部特製電腦，用下巴嘅一塊細肌肉，佢可以輸入文字，之後電腦將佢嘅文字轉換成聲音，等人哋聽到佢。佢身體大部分已經停止運作，但係佢仲有一樣嘢，比我哋大多數人都更強大。史蒂芬·霍金有一個非常聰明嘅頭腦，佢嘅思考同理解能力遠遠超越普通人。喺嗰張輪椅上，佢寫咗8本書。喺愛因斯坦之後，佢成為世界第2偉大嘅科學家，揭示咗震驚所有人嘅宇宙秘密。史蒂芬·霍金向世界提出咗後來證明正確嘅理論，其中之一係佢關於黑洞嘅理論，令全世界嘅科學家同研究員震驚。霍金亦作出幾個令世界恐懼嘅預測。喺呢啲令人擔心嘅預測中，霍金解釋咗地球同人類幾時同點樣會終結。等我哋探討下其中6個有力嘅預測。第6個，史提芬·霍金認為人類最大嘅威脅唔係嚟自太空，而係人類自己。2016年，佢警告話好多為咗對抗病毒而研發嘅疫苗係經基因改造嘅。呢個意思係呢啲疫苗係改變咗病毒嘅 DNA 去製造，令佢無法影響人類。霍金認為短期內呢啲疫苗通常有益，因為病毒唔能夠傷害我哋，但長遠嚟講，佢擔心佢哋可能會改變人類嘅 DNA， 並導致我哋嘅毀滅。而家藥劑師開始將多種致命病毒結合成一支單針疫苗。一個活生生嘅例子就係 RotaTeq 疫苗，佢係為咗保護初生嬰兒免受輪狀病毒侵害而研發嘅。呢種疫苗係透過改變牛同人嘅 DNA 造成嘅，佢有助於保護嬰兒免受輪狀病毒感染。但問題係，長期副作用係咩？得靠時間先知道答案。第5個，喺佢55年嘅人生中，史提芬·霍金深入研究過宇宙。通過研究，佢得出結論：地球以外有生命。佢相信有一日，外星人會接管我哋嘅地球。根據科學理論，宇宙係由大爆炸形成嘅，但係霍金嘅睇法有啲唔同。佢認為唔止一次大爆炸，而係有好多次，而且每一次都產生咗一個獨立嘅宇宙。簡單嚟講，霍金相信平衡宇宙。當然，我哋仲未揾到另一個宇宙嘅證據，但係霍金好肯定外星人會嚟，地球唔會永遠屬於我哋。第4點，2018年喺佢離世前2個星期，史蒂芬·霍金發表咗最後一篇研究論文，標題係從永恆膨脹嘅平滑退出，一次大膽嘅嘗試去證明佢嘅多元宇宙理論。喺入面，霍金解釋話我哋嘅宇宙係由大爆炸形成，但仲喺膨脹。佢警告話有一日宇宙冇足夠能量繼續膨脹，一粒粒星會熄滅，黑暗會籠罩一切。佢認為嗰就係我哋宇宙嘅終結。霍金敦促，如果我哋想避免滅絕，就要揾到一個平衡宇宙，並喺嗰度建新屋，趁未太遲之前。第3個，史提芬·霍金自己靠機械輪椅，但令人驚訝嘅係，佢堅決反對機械人。雖然機械人係為咗令人類生活更容易而設計，但佢哋每日都變得更聰明。今日我哋有由人工智能驅動嘅機械人做緊人類甚至諗唔到嘅嘢。霍金預測將來機械人會先進到可以自己製造其他機械人。佢話人類智慧係有極限嘅，
我哋一次只可以望一邊或者專注一件事，但機械人呢？佢哋嘅智慧可以無限增長，而呢樣嘢人類係冇得比嘅。霍金相信機械人最終會試圖接管控制，而且佢哋可能會成功。第二個，我哋都知道憤怒同暴力係人性嘅一部分，好似冇辦法阻止。最近嘅例子，俄羅斯同烏克蘭之間嘅戰爭，為咗贏戰爭，人類製造咗致命武器，足以瞬間消滅全人類嘅武器。呢啲被稱為大規模殺傷性武器。二戰期間，美國向日本嘅廣島同長崎投咗2顆唔同嘅原子彈，呢件事留下嘅傷痕到今日仲存在。史蒂芬·霍金警告，如果人類唔學識和平共處，最終會喺一場致命嘅核戰爭入面互相殘殺，而嗰日可能係地球嘅最後一日。第一點，史蒂芬·霍金最恐怖嘅預測之一係關於全球變暖。佢認為即使我哋設法保護地球免受其他威脅，600年後都會變得無法居住，每片森林都會燃燒，海洋會變成紅色，人類將徹底消失。最大嘅罪魁禍首，人口不斷增加同我哋過度使用化石燃料。霍金警告話，再過600年，地球可能會變得好似金星咁，平均氣溫可能會上升250攝氏度，唔係落雨，而係天上會落硫酸。灼熱嘅風會以每小時360公里嘅速度吹，嗰就係你用焗爐煮食嘅溫度。好似霍金比醫生嘅2年預測多活咗55年。我哋都可以種棵樹嚟延長地球壽命。希望你中意今日嘅影片，喺留言話俾我哋知你嘅諗法。如果你中意，唔記得冚讚同分享。如果你想睇更多咁嘅影片，就要訂閱我哋嘅頻道。多謝收看。